兩個人兩碗豆漿，今晚係81蚊成圍台，大家話抵唔抵咧？邊個話朝早先可以飲豆漿啊？專屬於潮汕人嘅珍珠奶茶。Anchor 冇得多，今日係 Anchor 嘅宵夜系列，今晚咧就帶大家去食椰豆漿 ，Let's go！到步，石磨椰豆漿真係好似嚟到咗奶茶嘅小鳥區，乜嘢都可以煮入豆漿入邊，萬物皆可煮。2碗豆漿，其中1碗加薑薯加雞蛋，還有1碗加百合白果，還有什麼？雞蛋，還有雞蛋，一個小沙律，2隻雞翅。呢個就係呢個豆漿嘅製作過程。這豆漿一天要磨多少桶？4桶。嗱，佢絕對唔係喺度扭抹布，佢喺度擠緊啲豆漿佢。五彩繽紛嘅豆漿。我打包一下吧。呢間鋪真係全部都係現點現做，而且有一個最大嘅特點就係每一樣嘢都可以見到成個製作過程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嘅口大撈啊！個蠔仔都算幾大粒啊，其實。海產。呢個就係佢哋呢度最出名嘅豆漿啦。我呢碗咧就入邊就加咗薑薯同埋雞蛋嘅，得意啊！第一次響豆漿上邊可以飲到有珍珠奶茶嘅感覺，有咁多配料，薑薯好得意，好似通心粉咁啊！豆漿同平時飲嘅豆漿差唔多味道，但係晚黑飲一碗咁嘅熱豆漿咧，好暖胃。呢度係佢哋嘅潮汕特色油條，同我哋一般嘅嗰啲油炸鬼咧，啲形狀有啲唔一樣，但係我哋照舊都係浸下啲豆漿，真係唔理喺邊個地方，油炸鬼配豆漿都係絕配。哇，超大嚿嘅口炸撈，冇客氣。口炸撈有除咗口炸咧，頭先我仲見到佢仲有啲青瓜絲啦，同埋啲蝦啦，成個撈片真係好鮮甜啊！想唔到潮汕人嘅宵夜原來係咁有特色。小河蝦撈入邊咧已經炸到啲蝦殼已經好脆，我都係中意口大撈多。呢口大撈加咗木薯粉之後，成個撈嘅嗰種感覺咧煙煙韌韌。今晚嘅重頭戲，佢哋呢度嘅炸雞翼啊！重申一次，我哋今日呢餐唔係諗麥當勞。哇！呢好 juicy 啊！你睇到嘛？隻雞翼唔超嫩滑。